俾我揾到間多多啊！上一筆嘅4000幾萬就喺度中啦，我而家入去買多多。今日我 TC Lam 就帶大家嚟睇睇嘅何清苑區超旺地段嘅鋪頭單位。呢度嘅地段唔需要多講啦，漢安冰就喺度啦，跟住佳城飯店就喺度啦，集體回憶，跟住周不時中嘅多多就喺度啦。我在於喺何清苑嘅批發城，呢度行路去到半山巴同埋 Times Square 啦啦坡，完全都冇問題嘅。所以呢度係在於企喺市中心，人流夾多，同埋交通方便，超旺嘅地段。今日係禮拜日啦，真係好開心，終於都拍得到啦。平時真係好緊要多人嚟啫喎。OK， 今日我介紹嘅鋪頭係4層鋪頭，22乘100方尺，同埋 corner 單位32乘100方尺，同埋最緊要永久牙欄，收租絕對冇問題，28千幾揞隻眼一定可以。平時呢度 corner 啊，講真，你冇10幾條啊，你唔好諗咁多真係老闆。如今日我賣俾你嘅價錢10條以下，我就做俾你。最關鍵就係呢兩個 block 已經租滿晒咗，租金係收緊28千幾。如果你揾我嚟 TCL 嘅話，我哋可以做到俾你33千到35千，絕對冇問題。各位老闆、各位網友，咁嘅單位投資真係買少見少啦，同埋機會咧，李嘉誠話齋係留俾行動快嘅人。我就係 TCL 地產老行家，買屋、買鋪、買樓、買地，一定要揾我。